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咁啊，又系 Samson 啊，咁就出咗条片一日啦，咁啊，见到啲反应咧，就好老实讲咧，就比想象好嘅，咁啊，首先多谢大家先啦，咁啊，第二样嘢咧，就有啲朋友咧就想我分享多啲短炒嘅技巧，咁啊，亦都有啲师兄咧就话，细佬咧就系未够火候，咁我都即系好坦诚咁讲啊。咁啊，當然有大把大師兄啊，咁亦都希望即系喺呢個時間咧，就都教多啲嘢細佬。咁其實咧，就係因為始終咧就我覺得咧就第一樣嘢咧就學無止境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覺得有陣時就係聽多啲唔同嘅建議或者聲音咧，其實對於大家個分析嗰個股票啊，或者咧買同賣咧，其實都有好處嘅。咁唔一定係啊，你講得啱，我講得錯，冇嘅。反而就係我覺得每一個人嘅觀點咧都有可以接納嘅地方，同埋咧都可以分析下，咁對大家都好嘅其實。咁啊多謝晒先。咁啊另外咧就我會如果講短炒咧，我會咁諗啦。因為我其實好老實講，我靠波輪起家啊嘛。咁啊首先講下啲即係好老實講啊，即係香港人啊，聽人撲街最開心啊。咁啊不如講下啲撲街嘢或者輸咗幾多啊，不如咁講啦。咁就我覺得輸得最勁嗰一鑊咧，就喺2016年，就啱啱咧就嗰陣時咧，唔係2017年嘅2月度啦，其實就咁咁啱咧，就係嗰陣時咧，就我因為即係我上一集都講過啊，我靠883中海油起家啊嘛，咁嗰一次咧就中海油咧去到2月度嘅時候咧，就基本上佢個股價咧就停滯不前咧，即係喺度。牛皮啦，因為完全唔上唔落咁嘅感覺。咁你一唔上唔落咧，就大鑊啦。因為如果你玩波輪嘅話咧，佢唔上唔落咧，係咁蝕時間值，跟住個引申波幅又會蝕埋，咁再加佢蝕價咧，其實好賴嘢啊！玩波輪就係啦。咁啊，嗰陣時就少玩牛熊證，所以咧就以前嘅失敗嘅經歷咧，就係因為太單一，同埋咧。就成日一句説話啊嘛，你唔可以將所有嘅資源擺晒同一個籃度啊嘛。咁嗰次就好明顯嘅交咗就好勁嘅學費啦，都輸咗成球啊！嗰次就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就經歷過呢一次咧，就痛定思痛啦。咁啊，亦都唔好咁集中喺同一樣嘢身上啦。咁所以就有啲咁嘅經歷咯。咁啊，如果今日我嘅分享咧，就係、是、首先咧，我成日會覺得我哋啲散户有啲咩嘢嘅通病咧，就係、是、玩股票變成一個信仰啊！即係點為之信仰咧？就係、每一日睇到佢升咧，好開心啊！究竟幾時先走咧？幾時先至覺得止賺咧？呢、这個我覺得呢一個紀律咧，先至最重要咯。係啊。你好多時咧，散户咧就係、是，喂，我覺得佢聽日仲會升喎，點解要咁快走啊？我覺得好爽喎、啊，每日見到佢，喂，我見到我個股票户口，我每一日都有成5% 或者10% 嘅升幅，我好過癮，因為我覺得，喂，我每日都賺緊喎，咁快走做咩啊？我聽日仲賺喎，咁當然嗰下即係好坦白講，心紅咗咧，好難勸得喐嘅。咁但係就我覺得就如果玩，尤其是唔係玩正股，玩衍生工具或者係一啲比較槓桿高嘅嘢咧，咁個自律同埋紀律咧係最重要嘅。咁我喺即係咁多次慘痛嘅經歷咧，我覺得又有幾個法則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如果中意玩渦輪或者牛熊，咁就好簡單。我以前咧就最中意咧就係、是、譬如好多時咧你玩渦輪。如果你估中咗個谷底，你啱啱買咗入去，佢一升上去個即係好似嗰個山腰嗰個位置咧，其實你已經最少賺咗成100幾十，即係100幾200% 嘅啦，最少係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、是，你唔係次次都咁準去估到個底啊嘛，好老實講，係咪？咁第二樣嘢就係、是、你未開始，就算你估中。你等佢升上去嗰陣時，你都幾難捱嘅，因為你每一日都係咁蝕緊個時間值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我會覺得咧，即係嗱，第一啦個紀律啦，第二咧就係、是、
你要好肯定自己個止賺位置喺邊度咯。而到咗止賺位置就真係賣仔勿摸頭啦。我建議就係係啦，因為如果你永遠就係、我覺得，尤其是你玩衍生工具咧，大家明啦。喂，大佬，我一股中咗，好過癮噶！你一招或者你一過嘢嗰啲啊，即係我都好夠膽玩過嘢嘅。一過嘢咧，第二招咧，你一股中邊咧，最少60%上嘅有可能就係、是，或者如果晏少少，啱啱食埋早餐咧，或者再晏啲咧，可能你食過100%咁啦，有可能唔出奇嘅。咁但係當然就係、是、越高風險就賺得越多，但係同時間咧就係犯咗散户第二個通病，就係第二個通病就係成日買啲每日輪啊，或者每日牛熊嗰啲啦，即係剩翻0.02幾、0.0即係譬如牛熊啊0.03幾嗰啲咧，咁大家你明啦，喂大佬一估錯冇噶啦嘛，第二朝打靶啦嘛，收即係收檔噶啦，好老實講，或者你要買嗰啲每日輪嗰啲。其實咧，估中好爽嘅，但係咧，你變咗係一個其實好老實講，我雖然股票市場咧，你玩呢啲衍生工具好似落咗，其實好老實講係賭啊，其實係咪先？你即係即係大家坦誠啲咁講咧，大家都喺度賭。咁但係如果你個問題就係、是，如果你變咗賭開咧，而你冇個止賺止蝕位咧，即係老實講，你即係等 exactly 入咗個賭場，你入得去耐，你放心，你磨下磨下，一定磨蝕，磨到你輸突先至行到出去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就我覺得我以前習慣就係、是、我贏，如果我贏到10%，我即走咯。係啊，呢、這個紀律好緊要嘅，因為永遠嗱好簡單，你一賺到，你嗰下就心紅啦。我老實講，大家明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、是、我又想賺多啲咯喎。咁嗰下幾時再入場再睇清楚咧？我覺得第二個紀律咧就係、是、你要明白就係、是、老實講呢、這個賭場永遠都喺度噶嘛，你唔使咁急再入場去再玩過嘛。因為如果你咁快又入場嘅話，好坦誠咁講，你輸嘅機會係大比你第一次買賣嘅機會係大咗好多。我唔知你認唔認同啊？你即係大家玩過呢啲衍生工具嘅，我諗你會好明白我講緊乜嘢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就即係好老實講，你買咗咁多鋪莊中咗，其實真係間中開一鋪行出嚟嘅喎。我當你好叻仔，但你都有機會會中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就係、是、如果我覺得就係每一次，如果你贏咗 ，OK， 俾自己放下假，係啦，俾自己放下假。你唔好覺得喂，我呢排靚仔啊點啊，掂曬。咁但係咧，你將你所贏的盈利加上你的本金再推下去呢，這一次的機會呢，輸的機會比之前的機會大很多，因為你沒有完全的分析過嘛，是不是？你經常覺得喂升緊啊，個市點啊點啊點啊，但是這個正正就是陷阱咯。其實很多時候很老實說，我們散戶輸不是輸在個市，不是輸在你分析那裡，是輸在自己那個心態那裡咯。我不知道大家認不認同，但其實真的輸給自己的。很多時候呢真的估啱的，我估啱個市升喂，我覺得會升，我覺得會跌，為什麼都會輸錢呢？其實輸了就是紀律那裡、我不知道大家認不認同，其實真的是紀律來的。你究竟喂 我很想贏多一點，喂是人都想贏多一點，其實但是有時候很簡單，你即我們如果散戶，我們的打工仔，我每日贏，即係老實講，我贏1000，我覺得好正。但係好坦誠咁講，你贏咗1000，我聽日想贏2000喎，係咪啊？我贏咗2000，喂，聽日好似10000先爽啲喎，啱啱先嚇？因為我哋係人嚟啊嘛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、是、呢、這個紀律就正正就係我哋嘅死穴咯。因為如果我哋冇好好控制呢個投資同埋自己分析咗嘅紀律，咁咧輸錢嘅機會真係好大。點解點解有啲人好中意玩股票都有份正職咧？其實呢份正職咧就係、是、為咗佢俾佢自己可以接收多啲市場出邊嘅聲音同埋消息，可以俾佢分析，俾啲時間佢。
如果你全職炒股票呢，其實好坦誠咁講呢，你好容易輸的，因為呢你每秒鐘你俾太多資訊呢，你好容易會令到你嗰個決定落錯咗囉。咁我諗如果你有機會，好簡單啦，你試下你0900開始你係咁望住個即係嗰個 AA stop， 係咪你覺得你係咁抱住佢，每三分鐘每一分鐘就望住你買嗰隻股票，你好容易落錯 order 喎，其實係咪？咁所以我嘅建議就係、第一就係紀律啦，第二咧就係、你要 set 好你嘅止賺位同止蝕位。係，咁啊今日咧我想分享就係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因為我之前咧，咁啊我之前係咪話，琴日嗰條片係咪話叫大家會穿20000嘅？我相信都會穿嘅啦，其實都唔需要，即係好老實講，唔需要考慮啊。咁啊，咁但係咁但係我之前都玩咗隻熊仔咯嚇，好老實講，我又玩過隻熊仔。咁啊咁啊啲咁啊，我見到有啲高手啦，咁啊原來咧就買咗啲渦輪啊，買咗啲 put 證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我琴日嗰條片咧，其實係主要係 for 啲玩正股嘅人啦嚇，咁所以就係咁講咯。咁所以就俾個建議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叫玩衍生工具嘅話，就即係要玩衍生工具，就玩波輪會比較好少少。如果呢排嗰時係啦，因為真係好挫嘅，係啦係啦係啦。咁啊，但係我覺得呢排咧就最嬲尾講埋講多幾句。呢排咧就似嗰啲個感覺就似死下死下，死多一兩日咧就大插嗰種感覺咯。我不知道大家認不認同，但我感覺上就是像這隻，是啊，死多一兩天 就大插那種感覺如果大家還想我分享什麼，我都可以再分享的多謝大家的建議啦，我都會努力的見到大家的留言呢，令到我呢就有少少積極的感覺啦， 很多謝大家，因為我真的 很對不起我，真的比較懶少少的sorry， 係啦，咁啊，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先，咁啊，如果大家仲想我啲再分享其他嘢啊，嗰啲嘢咧都可以講下嘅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俾多啲建議，咁啊，多謝大家同埋蘭哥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